點解會選擇中山買樓？我係買嚟投資嘅，因為香港幾百尺嘅樓咧都要成千萬㗎，呢度40幾萬咧就可以搞掂啦。中意中山同聲同氣啦，同埋生活咧又慢活啦。因為呢度交通真係好方便，離我哋香港亦都唔遠，而且附近咧仲有輕軌站啦。點解選擇中山108天譽？中山108天譽想去第度玩咧都好，旗江啊、廣州啊，話咁快就到噶啦，又方便。周邊呢度咧就5大嘅生態公園啦，咁啊買嘢咧都好方便，有山姆啦、盒馬啦，又近喎，咁我就當呢一度咧已經差唔多係第2個屋企噶啦，咁所以得閒咧就可以嚟度下假啦。咁人一世物一世，為咩咧？天譽應該係 lot 嚟嘅，咁佢樓低好高啦。咁講真，我哋而家喺香港，有咩可能用而家咁嘅價錢可以買到個類似別墅式一個單位啊？會唔會推薦身邊朋友買？會，一定會，有好多朋友咧都喺附近同我哋一齊買咗噶啦。梗係會啦，等我裝修好，叫埋班姊妹過嚟開 party，一齊做鄰居就仲熱鬧啦。哦，一定會啊，因為呢度環境又唔錯啦，近呢個地鐵站啦，所以一定會介紹啲朋友過嚟。香港咧買一個車位咧都買唔到啊，40幾萬就可以買到一層樓喎，環境配套又好，你話值唔值啊？